快啲帶哥哥送去屋企啊！一齊送狗糧去嘉禾里村，佢哋養咗5隻狗，其實唔止5隻，應該8隻嘅，不過有啲就俾蛇咬死，有啲就俾漁農處捉咗咯。咁我哋幫佢做咗絕育之後，咁就而家就送啲糧俾佢哋，等佢哋可以繼續餵佢哋，唔好咁容易病咯。嗱，小雪啦，姐姐攞啲狗糧俾你，你記住日日餵佢哋咯喎。BB 幾大啊？2個3個月。3個月啊？哎呀，仔定女啊？女。要教佢要食啲小動物啦，係咪？要愛護動物啦，第時做我哋義工啊，知唔知啊？幫手照顧啲動物啦。識過好多嘢。係啊。社會係咪啊？哇！而家行到個去得。隻貓點啊？閹完之後，隻貓。放咗佢哋出嚟未啊？隻貓。仲喺個籠度啊！隻貓。唔會壞。唔會，即係你揾個兜，一兜糧一兜水，大兜啲，咁佢哋肚餓咪自己食咯。得啦，俾咗錢㗎啦。係得，有人捐啊！有人捐啊！係啊，你哋記住餵糧喎，擺喺冇乳揼啊！送啲狗糧俾你啊！咁攞嚟餵佢哋喎。係啊，慢慢餵啦，唔好。係啦，你唔使煮嗰啲飯啦，俾佢哋食狗糧啦。唔好俾啲人嚟攞喎，啲狗糧擺好啲，唔好揼濕喎嚇。係啊，一日餵，記住俾一兜水，大兜啲水佢哋飲嚇，一兜狗糧，係啊，乾淨嘅水喎嚇，唔好俾佢哋飲啲山水喎。係好好照顧啲狗喎嚇，唔好俾人捉去食啊，或者俾漁農處嚟殺喎。係啊，咪一陣間嘥晒我哋啲心機，又閹咗，又餵佢嚇，好好地養佢，幫你看門口咯，好嘛？呢隻遲啲大啲咧，再幫佢閹咯嚇。呢隻兩3個月後就閹得㗎啦。自己都會。係啦，俾多啲水去飲啦。呢隻未閹㗎喎，嗬？呢隻未閹喎。係啊。係啦。